得未啊？換好衫未啊？早餐搞掂啦，出嚟食嘢啦！好啊好啊。哇！你搞咩啊？衫都唔摺好佢。咦？係個點解咁嘅？哦，有粥食。係啊，自己筆啦。嗯。記唔記得今日約咗老可佢哋食晏啊？喺福源嗰度喎。今日？你幾時約㗎？講咗俾你聽啦。如果我今日約咗人，咁點算呢？人哋上次翻去大陸玩，又係你自己叫人哋同你買茶葉嘅。人哋約咗你幾次，你又推三推四，咁咪幫你揸主意咯。你又唔早啲同我講，我約咗人啊，真係唔知點㗎。我有講㗎，你唔記得咋？仲有啊，你同我老可佢哋飲完茶，記得打電話翻嚟俾我喎。你睇我條腰骨仲喺度赤痛，我約咗3點半去睇醫生㗎。咁我飲到2點幾，翻嚟咪得咯。唉，你又話要睇醫生，仲搞啲花花草草做咩啊？喂，我約咗3點半啊，你去咗福源嗰度先啦。唉，頭先又唔係咁講。唉，我都費事同你講咁多，我腰骨赤地，我翻房瞓下先啊。你自己睇住個鐘啊，記住一陣間打電話啊。你寄翻到記得試下我啲茶葉啊，好香㗎。你有俾我咩？有，我俾你咯。係喎，我揸住都唔知嘅。冇幾時啊？好啦，我一陣間試下啦。咁啊，呢個禮拜六你得唔得閒啊 ？OK。嚟我屋企坐下啦。好啊，我新嚟。好。咁我都走啦。好啦，禮拜六見啦。搞咩啊？都唔聽電話嘅。誒，老婆，我翻嚟啦。哎呀，你搞咩啊？都唔聽電話嘅你。你有打電話俾我咩？梗有啦，電話打到爛晒㗎。咦？我個電話咧？揾清楚啲，係咪喺後邊個袋度啊？冇啊，冇喎。唉，唔見咗個電話。上個星期又唔見八達通，而家又話唔見埋個電話，呢排你搞咩嘢啊？冇啊！唉，真係唔好彩啊！個電話梗係留喺個巴士度啊！唉，算啦，下個星期同你出嗰部電話啦。做大富翁啊，1000萬啊！有知唔知啊？係啊！好啊！好，我哋快啲去玩。點啊？上一次俾啲茶葉你有試咗未啊？你有俾啲茶葉我咩？有啊！上一次喺福源酒樓嗰度俾你噶嘛。係噃，唔記得咗試添。一陣間試。哦，好啊！一陣間我哋玩完試啊。OK，你行咯。哦，好啊。哦，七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你好玩啦！你入咗踩咗我個地盤啊！我有間大酒店喺度啊！喂，咁幾多錢啊？46蚊。4006蚊，咁多嘅咩？100、200、300、400。46蚊。哇，4600咁貴㗎！哎呀〜2000、3000，哎呀咁鬼麻煩，你同我數啊？唔係話成副身交俾晒我啊？成日都要我自己攞錢
我攞晒你成副身家啊！嗱，你唔好怪我啊！上個禮拜唔見你翻教堂嘅？係啊，上個禮拜病咗啊嘛，咁唔好，咁就係留喺屋企，唔好視為去供啦。喂，近來啲天氣啊，忽冷忽熱㗎，你小心啲個身體啊！都唔係淨止我啊，黃修女都係咁啊。係咩？係啊，我今晚約咗佢去探佢，你一唔一齊去啊？黃修女都病咗？係啊。喂，咁教堂今日搞嗰個旅行，咪冇得去咯？唔係，你記錯啦！教堂旅行嗰個係啊梁修女負責啊嘛。講咩啊？係咩你啲佢我唔知嘅。唔係喎，你不嬲都好好記性㗎。上一輪就搞將阿路往來路你搞錯咗，加彌撒嘅時間你又搞亂晒。